Hello，大家好，我係阿基啊。蜘蛛俠就上咗畫一段時間啦。如果有跟開我哋 channel 都知啦，平時出體後感或者係影評啊，通常我都會喺上畫之後冇耐啦，就會出片講啦。咁今次咧過咗一段時間先出呢個蜘蛛俠嘅體後感咧，都真係算係幾遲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本身咧都冇諗住出呢套戲嘅體後感嘅，但係睇完之後咧我就覺得都真係有啲嘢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所以咧就喺呢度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啦。而既然呢套戲都上咗一段時間啦，咁我都唔係關子啦，要睇咧我都覺得都睇咗啦。咁我呢度咧就可能簡單評價一下啦，就正式咧就進入個劇情劇透嘅主題啦。咁簡單講一講啦，點解我會專登錄翻呢一集去講下體後感啊？因為我就覺得咧今集蜘蛛俠咧都真係令我幾讚嘆嘅。如果唔係當英雄片去睇嘅話啦，以一般電影去評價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高分嘅。因為咧佢將蜘蛛俠呢個角色咧塑造得非常之立體啦，同埋成功啊！果然咧以英雄嚟講咧，蜘蛛俠都真係一個最有血有肉嘅角色啦，不愧係人氣最高嘅英雄啊！當然啦，如果你係有豐富嘅 Marvel 嘅知識入場嘅話咧，就一定會有更加深嘅體驗嘅。但係撇除咗嗰啲彩蛋嘅話咧，純粹睇呢個角色嘅成長咧，都已經係一個幾好嘅故仔啦。老實講啦，我就之前咧都算係 Marvel 嘅電影迷啦 ，Endgame 之後咧都重溫咗無數次啦。每次一出咧都會由 Iron Man 1咧第一集咧順序咧去開頭從頭再睇過嘅。但係 Endgame 之後咧就因為電影同埋劇集咧都真係幾何級咁樣退步啦。除咗 Loki 同埋夜魔俠之外啦，其餘嘅劇啊同埋電影咧都係非常之失望嘅，已經冇嗰個熱情咧去每集去睇幾次啦。所以咧今次蜘蛛俠上嗰陣咧，雖然我就知道蜘蛛俠呢個 IP 咧應該都唔會衰得去邊嘅，但係咧上一集咧如果撇除咗賣情懷嘅話咧，劇情上面咧其實都幾多 bug 嘅，尤其是係奇異博士一開始嗰啲行為啦。但係我就唔太離題啦，咁我都唔細講啦。總之咧上一集咧佢如果唔係賣情懷嘅話咧，我就覺得唔係太好睇嘅。咁我相信大家都可以理解到啦，點解我今次咧真係不抱期待咁樣入場啦，亦都冇預期咧去做呢個體後感啦。咁所以咧我就真係當一個普通嘅蜘蛛俠系列電影咧去睇啦，咁就算啦。咁但係最後出到嚟嘅結果咧就令我喜出望外嘅，所以我先至拍呢套戲嘅體後感咧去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睇法啦。咁好啦，咁簡單嘅評價咧就去到呢度啦。之後落嚟咧就進入呢個劇透嘅體後感嘅環節啦。如果大家真係想睇咗套戲先咧，咁歡迎都睇完之後咧就入翻嚟去聽下我講嘅。跟住落嚟咧就正式開始我嘅體後感啦。套戲咧我就覺得今次嘅主題咧係成功咁樣營造咗呢個英雄嘅孤獨感啦、英雄嘅轉變啦，同埋佢嘅自我覺醒嘅。咁喺孤獨感嗰方面啦，佢承接住上一集啦，冇人記得 Peter Parker 嘅故事啦。咁今集嘅蜘蛛俠咧，佢嘅日常嘅聯絡人咧，除咗警方啦，同埋今次嘅反派 Damage Control 之外咧，就其實冇其他人咧可以同佢有真正嘅交流嘅，因為佢一直溝通嘅對象咧就係戴住蜘蛛俠嘅面具啦。學嗰個女警話齋啦，佢哋咧就只有工作上嘅交流啦，而甚至乎咧女警個屋企人咧叫咩名咧，蜘蛛俠都係唔知噶嘛。現實世界咧就冇人可以同佢即係 Peter Parker 呢個嘅真實嘅人格咧去做一個溝通啦，冇人咧可以同佢真係正式咁樣除低個面罩咧去溝通嘅。咁我覺得咧佢哋好好咁樣講到咧呢個英雄嘅孤獨感啊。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啦，今次嘅蜘蛛俠咧係比以往嘅集數嚟講咧，佢除低面罩嘅時間咧係都比以往少嘅。以同年齡嘅人去計啦，咁以前咧都會有 Nate 知道佢真正嘅身份啦，咁後嚟 MJ 都加入咗可以同佢有真實身份嘅交流啦。咁而喺英雄嗰方面啦 ，Iron Man 佢哋咧都全部係知道佢哋真正身份噶嘛。但係咧今集咧無論對住黑寡婦啊 Punisher 咧，全部都係戴住面罩嘅。Punisher 咧都係最後咧先至除低面罩去相見啦。所以就咁睇咧，今集咧佢基本上咧都係長期咁樣戴住蜘蛛俠嘅面罩啦。表面上去睇啦，就係睇到佢好努力咁樣去保護自己嘅身份啦。咁但係深入啲去睇嘅話咧，呢個角色咁樣去設定嘅話咧，就係佢冇辦法同人有呢個真實嘅交流啦，而形成咗一種嘅孤獨感啊。咁之後咧就講到啦，承接住呢份嘅孤獨感啦，我哋就帶到去英雄嘅轉變啦。咁物理上去睇啦，呢個轉變當然就係講緊佢能力上啦開始嘅覺醒啦，蜘蛛俠嘅身體咧開始出現咗變化啦。By the way 啦，我都幾欣賞咧，佢哋係冇用到呢條線咧去做呢個主線嘅，即係身體上面嘅轉變呢條線啦。因為預告上面咧都見到咧，佢係有講到佢嘅能力上面嘅蛻變啦，但係正式嘅劇情處理嗰方面咧，佢哋只係輕輕咁樣帶過啦。重點咧都係放翻喺蜘蛛俠呢個角色嘅塑造上面啦。物理上嘅能力覺醒咧都不及蜘蛛俠人物本身嘅思想變化啦。我本人咧係幾欣賞呢樣嘢嘅，因為咧人物先至係重點啦，太多嘅設定咧就會模糊咗呢樣嘢，所以咧我就覺得呢度嘅咧佢哋處理得咧係幾好嘅。講翻個正題啦，
咁頭先講到啦，蜘蛛俠能力上嘅覺醒啊嘛，佢哋咧就借住呢個轉變咧，就成為咗呢個破局嘅轉捩點啦。套戲咧就冇太大去突顯到佢黑暗人格嗰一方面嘅，中間只係爆發過一次啦，唔算係犯咗啲咩大錯啦，亦都冇死人啦。但係咧，蜘蛛俠咧面對住呢種黑暗嘅處理方式咧，反而咧係將佢收埋咗，表面上咧係用抑制器咧去收埋佢啦，一直都唔俾佢放出嚟啦。感覺上咧呢個蜘蛛俠咧就係好怕再次去犯錯，算係一個非常之壓抑啦、高壓嘅狀態嚟嘅。而呢個嘅壓抑咧就講到去最後嘅大爆發啦。咁去到呢度咧就係我最後想講嘅自我覺醒啦。蜘蛛俠最後戰鬥嗰一幕啦，表面上去睇咧就係佢完成咗佢嘅蛻變啦，得到咗全新嘅能力啦。而內在嗰一層咧，我嘅睇法咧就係同自己嚟咗一場大和解啊。無論黑暗定係光明嘅蜘蛛俠啦，又或者係引申到咒語前後嘅蜘蛛俠啦，其實咧就係兩者都可以並存嘅，都有少少似而家身心靈成日講啊，原諒自己啊，接納自己咁樣啦。因為好同唔好嘅呢一啲人格咧，都係塑造緊呢個角色，呢個蜘蛛俠嘅角色嘅重要嘅一部分嚟嘅。而蜘蛛俠去到呢個嘅覺醒咧，直接咧就令到佢咧可以同阿 Jean 咧就嚟咗一場深入嘅交流啊，甚至乎可以叫做靈魂嘅對話啦。呢度咧就離題少少講一講啦。我就覺得如果佢哋之後有感情線咧，都真係一啲都唔奇嘅。雖然我知道 Jean 咧就應該係 X-Men 嗰邊嘅，咁但係咧我就對於呢個發展咧就唔會太過意外嘅。畢竟咧睇個勢咧 MJ 咧都唔會記得翻佢哋啲嘢啦。如果喺咒語唔破壞嘅情況之下啦，而又冇回憶嘅情況之下啦，中意翻呢個 Peter Parker 嘅話，我就覺得都真係需要一套戲嘅時間去建立翻呢個關係啊。所以咧，如果即係可能幾句話交代就算啦，即係好似假設係好似天台嗰一幕咁啦，都真係冇乜說服力嘅。但係咧，我就睇翻 Marvel 接下來嘅電影安排啦，佢嘅後續如果佢哋真係要用時間去再鋪過呢條線出嚟咧，都真係幾嘥時間嘅。咁所以啦，唔知啦，我就覺得咧，佢哋暫時咧復合嘅機會咧就唔高啦。除非咧就好似啲人分析片尾咁樣去諗啦，有多重宇宙嘅撞擊啦，而令到呢個嘅咒語破壞，咁可能就會有其他嘅轉機咁樣啦。對於佢哋嘅關係，咁好啦，講翻正題啦，故事發展去到呢一度啦，蜘蛛俠經歷咗呢個自我嘅覺醒之後咧，佢就由呢個孤獨嘅英雄咧，成為咗可以同人有真實交流嘅 Peter Parker 啦。後嚟佢喺醫院同 Punisher 嘅對話啦，終於可以用真實嘅身份去對話啦。某程度上嚟講咧，都真係笑中有淚嘅，我自己覺得係幾感動嘅嗰一 part。而去到後嚟咧，蜘蛛俠咧都講出咗咧故事一開始女警兩個仔嘅名啦，咁都算係同佢故事一開始嘅人設咧係有強烈嘅對比啦。所以我就話啦，今集蜘蛛俠咧都真係有血有肉啊，好立體，好貼地啊！好啦，今集嘅睇後感就差唔多啦，主要咧都係想同大家分享翻我嘅睇法嘅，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析啦。咁至於上集應承咗嘅 Odyssey 嘅影評咧，有鑑於體弱多病嘅光仔咧，真係未能歸隊啊！所以咧都真係要再等下啦，但係即係就算過晒氣都好啦，我哋都真係會拍嘅，即係好似今集開頭咁講啦。如果我哋有嘢想同大家分享呢，我哋都唔太理呢個演算法嘅。而 Odyssey 呢，我哋都真係有呢個影評啦，或者係我哋自己嘅睇法呢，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噶。所以呢，希望啦，留言祝福光仔早日康復啦。咁我哋一好翻呢，我哋就即刻會拍翻條片呢，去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對於 Odyssey 嘅影評嘅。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啲睇後感嘅話咧，都不妨讚好同訂閱翻我哋啊！咁而電影嘅睇後感咧，我可能都會拍翻多啲嘢，keep 住呢個 channel 嘅流動量啦，即係唔隔成個月先出一條片咧，好似真係唔係咁好。如果我有興趣嘅電影上咗畫嘅話咧，我就會同大家出翻啲片咧去講下睇後感啦。如果大家都中意聽翻多啲嘅專題討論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區嗰度同我講翻嘅。咁我就一定會拉翻阿光仔翻嚟多啲嘅，等佢即係健康翻啲，同大家錄翻啲節目，同大家傾下偈咁樣啦。咁今集就差唔多啦，下次就再見啦，拜拜。